支持我哋持續收復更多香港優質影片，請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多謝大家。位处上环的太平山街不断变化。1894年，香港发生了一场史无前例的疫症，当中以太平山街一带的疫情最为严峻。这场是100多年前发生的疫症，前后持续了接近30年，不单止夺去了很多人的性命，亦影响了其后香港公共医疗的发展，以及改变了殖民地政府对香港的管治方法。1894年爆發的瘟疫，就看到殖民政府忽視華人公共衛生的問題，直接威脅到政府嗰個管治的威信。殖民政府嚟到香港的時候咧，其實佢哋已經係採用了西方的醫療體系嘅，當時已經有西式的醫院。俾公眾的就有國家醫院，即係似我哋而家嘅公立醫院咯。當時喺香港第一間嘅公立醫院，即係國家醫院，於1848年成立，位置喺皇后大道西，即係依家西營盤賽馬會分科診療所嘅位置。呢間公立醫院咧，當時咧對於華人嚟講咧，就係從來都唔會去求診嘅，因為佢嘅收費好昂貴，甚至乎有啲人就認為呢間醫院淨係俾服侍歐洲人嘅啫，就唔係俾我哋華人所用嘅。政府一直都冇特別為華人建設公立醫院，當時病重嘅華人就會被送到太平山街嘅廣福義祠安置，直到廣福義祠嘅惡劣環境引起社會關注，政府先喺上環普仁街撥出一幅地，由華人捐款籌募經費。終於在1870年，東華醫院正式成立。去到70年代，香港嘅社會華人嘅社會地位同埋經濟能力有所提升，政府不如就委託呢一班華人去處理呢一啲華人嘅公共衛生問題，總好過政府自己落手落腳，又要經濟上面去提供支援，又要喺專業嗰方面咧係提供協助。所以去到1870，就喺呢一個華人嘅經濟能力同埋佢哋嘅社會地位提升嘅歷史背景底下咧，就推出咗呢一間華人醫院。自此，華人嘅公共醫療服務就由東華醫院一力承擔，當時亦只提供中醫服務。東華醫院嘅總理亦以華人領袖嘅身份同殖民地政府溝通，處理華人嘅事務。直到1894年5月，鼠疫爆发，政府先开始改变一直不干预华人公共医疗的政策。大约1894年2月嗰阵时咧，已经有一啲消息系话，喺广州咧有好大嘅疫症，好多人死咗。1894年5月8日，喺香港发现第一个鼠疫病人，患者系国家医院工作嘅工人。5月10日。东华医院入边亦发现有20个鼠疫患者，情况急转直下。实在鼠疫是一个非常恐怖的病，一个死亡率系超过90%嘅。你谂下，喺1894年，香港全部人口都系得20万人咧，当时死咗2000多人咧。如果计翻好似我哋今日香港700万人口咧，真系可以死咗7万人一样，都好大人惊噶。政府覺得瘟疫的蔓延咧，同個公共衛生係有關係嘅，所以政府馬上咧就係要處理嗰個公共衛生嘅問題啦。首先咧就係要喺華人居住嘅地方咧做一個咧係大規模嘅清潔嘅行動。咁我哋見到喺太平山區咧就係推行嗰個所謂清洗太平地。洗太平地
就是将病患者住所入面所有的物件进行清洗。在鼠疫初期，由于疫症严重，由英军和警员组成的清洁小组甚至将所有物件销毁。在5月11号的时候，洁政局就要有个紧急的会议，就即刻要定了有些措施，其中就包括他、就是、可以逐家逐家入去搜索，如果有鼠疫的个案，他可以将这些病人移走去到隔离，如果他找到是有尸体，他又可以有权带走这些已经死了的病人，他就可以带去用他自己指定的方法和地方来撞。初时华人对于政府的防疫措施非常恐惧，一来害怕被隔离，会送去由西医诊治的坚尼地城疫症医院，他们担心死后会被解剖，死无全尸。为了逃避，甚至有华人将病人伪装正常，希望逃过卫生官员的巡查。另外，政府亦都会将超过有3宗病患个案的屋封锁，因此当时弃尸街头的现象越趋严重，令公共卫生情况更加恶劣。当广州咧有啲嘅即系谣言就会出嚟啦，就话咧当时咧其实嗰啲西人医生咧就即系捉咗啲孕妇啊或者系小朋友咧就刮咗佢，即系攞咗佢个 B B 仔出嚟啊，或者咧就系刮咗小朋友啲眼啊肝脏啊去制药。咁咧当时咧呢啲嘅谣言咧传咗出嚟之后咧，令到香港嘅华人好不安。当呢个东华医院嘅主席啦刘伟川啦，作为咧即系华人嘅一个代表嘅喉舌啦，同香港政府嘅啲代表咧就开会啦，当中包括咗咧呢个嘅警察总监咧就梅轩尼啊，同埋咧亦都有一啲嘅殖民地医官啊等等啦，咁佢就提出咗咧华人嘅诉求啦。咁但系呢个会议咧好可惜咧，就因为咧当时开下会嘅时候咧，刘伟川嘅公司咧就受到袭击，咁最尾咧会议咧就中断咗。咁而咧喺刘伟川咧离开呢个东华医院嘅时候咧，更加咧就被群众咧袭击啦。其实咧香港政府都让步，就将佢嗰个嘅控制鼠疫嘅政策咧就即系放宽咗。譬如當中就包括咧，就讓部分嘅讓一間醫院咧，就俾東華醫院去負責啦。後嚟華人嘅鼠疫病患者更加會被直接送去堅尼地城由玻璃廠改建嘅中醫疫症醫院醫治。鼠疫唔單止突顯出華人洋人喺醫學觀嘅矛盾，同時亦都反映出殖民地政府喺管治華人上面嘅危機。香港一發現咗鼠疫之後咧，其實已經有好多國家咧就禁止咧香港嘅船隻咧就埋岸，咁正正咧就影響緊咧成個香港嗰個轉口貿易經濟。咁正因為呢個原因咧，所以英國香港政府咧就必須咧就要做一啲嘅即時嘅即係防疫措施啦。咁但好可惜呢啲嘅防疫措施咧，正正就係因為同華人嘅一啲嘅衞生啊醫療觀念咧有違背啦，咁所以咧造成咗咧一個好大衝突喺裏邊。鼠疫爆發之後，政府不满东华医院治理疫症的成效，于是成立了调查委员会，调查东华医院运作情况并作出报告。调查完之后，对于东华的那种处理疫病 的措施是予以一个否定的判断，认为医院要改革，所以政府呢委托顾问委员入去东华医院，要去进行改革。最大的问题咧，就是要在医院里边常设西医，解决那个疫病传染病分类的那种的方法。最终，东华医院的总理都接受政府改革的建议，以免医院被废除。政府亦委派了首位华人西医中本初医生为东华医院的住院医生，东华自此成为中西医兼备的医院。政府一方面在港加强推行西医，另外为了防止疫症的蔓延，政府亦要求英国政府派出细菌学专家来港，设立细菌学检疫所。香港第一间细菌学检疫所就是现在在上环建行香港医学博物馆的所在地。这个检疫所最重要就是帮手控制疫症，在鼠疫监控那里最重要就是可以收到一些老鼠回来做检查，
如果是發現嗰啲老鼠有鼠疫啊，要翻返去嗰區度即刻做啲工作啊，避免咧由老鼠傳染到鼠疫俾人啊。鼠疫前後在香港蔓延了接近30年才至消失。為了全面清除疫症，當年政府將太平山街一帶的物業清拆，位置就在上環普慶坊和太平山街交界的卜公花園。它亦是香港第一個為改善華人居住環境而設的公園。當年的疫症已經消失，就只有門前這塊小牌記錄住呢段令香港陷入危機嘅歷史。醫療一直係殖民地政府管治香港嘅一大難題。1911年，廣華醫院成立。是九龙第一间医院，开院之初就提供中西医服务，它标志了殖民地政府希望西医在华人社区的普及。最近发现了一批尘封百多年的入院总册，现在就被送到文献修复专家黎振英先生手中，希望可以重现求诊者的资料以及当时华人生活的面貌。我現在做緊一批廣華醫院病人入院記錄，佢係由1917年至到1945年，總共有161本。做啲幫書嗰陣時咧，我發覺到佢唔係普通嘅修復書籍咁樣樣，你係要根據佢嘅指紋啦、欄線啦，同埋當時嘅地名啊、籍貫啊，咁去摸索，好似砌 puzzle 咁樣砌翻佢出嚟。其實係可以研究歷史係好有用嘅，我覺得。以前香港發生過嘅嘢啊，嗰陣時有咩病發生啊，有霍亂啊，有嘢啊，就戰亂嗰陣時有刀傷啊，有成啊，槍傷啊咁樣，你會知道嗰段嘅歷史。保存呢一批歷史原件，可以令近百年香港醫療史嘅輪廓更加清晰。未試過有一批係以民間記載得咁詳盡嘅資料嘅，咁我覺得呢個係好值得去研究。就係1917年6月9日啦，嚇，咁嗰一日嘅登記冊，我一項項嚟睇咧，好似已經係有30萬條。咁嗰啲30萬條，作個分析佢咧，可以睇到當時廣華服務市民嘅過程。廣華嗰陣時開咧，係可以俾病人選擇嘅，你要睇西醫係定係中醫。佢都寫埋中醫係邊個中醫師，西醫佢哋就唔寫名噶啦，就咁寫西咁樣。咁因為香港華人當然中意睇中醫啦。咁但係呢個趨勢咧，就一路到30年。代開始咧，就逐漸偏向西醫為多。呢一批接近一世紀嘅入院總冊，標誌住喺香港中西醫療嘅角色轉變。呢個改變係嚟自於殖民地政府喺鼠疫爆發之後，意識到必須加強華人對西醫嘅接納程度。鼠疫其實正正就係反映住咧殖民者同埋被殖民者兩邊有一個唔同嘅醫療觀念。喺一個唔同嘅醫療觀念之下咧，其實當疫症一爆發咧，係一個好大會影響住成個管治危機嘅一個問題嚟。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咧，英國政府咧其實係好希望咧香港咧即係西醫都係普及。其實早喺鼠疫之前，西醫已經喺華人社區存在。1887年。华人领袖何启为了纪念亡妻，成立雅丽士纪念医院。到1880年代嗰阵时咧，有啲西人医生咧就睇见系华人系有咁嘅需要，系有好多病咧，本来佢如果西医可以帮忙咧，系使到佢好快就复原嘅。咁就因为咁样就提倡咧，要开一间系提供西医嘅医院俾华人。
初初咧係有好多困難，因為唔夠經費啦。但係因為何啟佢外籍嘅太太咧，佢喺英國帶咗佢翻嚟香港咧，佢翻咗嚟冇幾耐就死咗。咁何啟因為要紀念佢呢個亡妻咧，就捐咗一筆款項咧，係嚟專登起呢個亞利士紀念醫院。從嗰陣時開始咧，香港係有一間醫院咧係提供免費西醫服務俾華人。亞利士紀念醫院所在地就喺上環荷里活道，接近華人聚居嘅地區。從當時嘅醫院平面圖可以見到，醫院內有候診室、藥房、男女病房、手術室等等設施。貧苦嘅人可以以極少嘅費用就可以得到西醫嘅治療。不過當時並未受到大部分華人嘅接受。后来在何启和康德黎等人促成下，在1887年成立了第一间华人西医的学校——香港华人西医书院。当时的校舍就是附设在亚利士纪念医院。孙中山先生还是第一届的毕业生。最初头呢个嘅西医书院成立嗰阵时咧，其实佢系冇地方去上堂，咁所以咧当时咧即系因利成变啦，咁所以咧就用咗咧呢个嘅亚利士纪念医院咧就作为佢哋上堂嘅地方，同时咧佢哋都需要咧就轮流喺医院唔同部门咧就做实习，所以比起普通医学院嘅毕业生咧，佢哋嘅实习嘅时间啦或者机会咧都系十分之充足嘅。直到鼠疫被完全控制之后，西醫先至開始全面在華人社區提供服務。鼠疫之後最重要的措施令成個西醫體系可以發展咧。咁當中我會覺得就係一個即係你要真係要令到西醫真係要本地化，令到咧參與西方醫療事務呢一班人唔係淨係限於英國人，由本地人去學習西醫，然後將西方嘅醫療嘅方法去帶入去華人嘅社區。其實這一件事呢是對西醫 的推廣呢是起了一個重要的革命。西醫在華人社區能夠普及的原因亦關乎西醫婦產科在香港提供服務。當時的華人婦女大多以傳統的方式分娩，俗稱執媽的接生婦會去到產婦屋企為她們接生。呢啲嘅外國人嚟到香港之後咧，認為咧中國嘅傳統嗰個嘅分娩方式咧，就缺乏咗一啲嘅消毒啊、衞生嘅觀念啦，所以造成咗咧就係生產過程裏邊咧有好多嘅死亡嘅個案啊，或者影響住小朋友嘅成長啊等等。咁所以咧佢哋咧就希望咧就推廣呢個西式嘅分娩方式。咁而當中咧，倫敦傳道會咧亦都成為咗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即係機構啦，去推動。所以何啟咧同一班誒華人嘅領袖咧，就建議倫敦傳會，你可唔可以派一個女醫生嚟，同我哋專訓練啲助產士，又可以推薦呢個華人接受呢個西醫嗰個接生嘅方法。咁倫敦傳道會係揾到一位西醫叫做西比醫生，咁佢1902年嚟到香港，係香港第一位女西醫嚟嘅。咁佢嚟咗之後咧，就已經起好一間專為接生的醫院咧，叫做亞利士紀念產科醫院咁樣啦嚇。一開始咗呢個醫院咧，佢就開始訓練啦，訓練啲助產士。初初係得幾個學生，佢因為佢係得6張病床啦，但跟住咧好好咧就係政府咧派埋佢哋嗰啲護士過嚟受訓喎，跟呢個西比醫生。就政府自己都認同呢個西比醫生是最好的人選，佢唔一定要你入佢間醫院，而係你喺屋企分娩咧，佢會派一個助產士去到你屋企度助，即係幫助佢喺屋企度分娩。咁啊，邊度變咗即係少咗一個佢哋嘅抗拒咯，即係嗰個程度啦。西式分娩大大提高嬰兒嘅存活率。由不足1/3躍升到接近90%，從而令華人對西醫的信心大增。不過，婦產科的發展並不是一帆風順。
最初嗰陣時咧，其實懷孕婦咧真係對於呢個婦產科嗰個嘅接受程度係好低，咁所以咧即係西比醫生都寫咗幾次報告咧，就提及到咧就即係工作上嘅呢一啲嘅即係清閒嘅情況。咁但後尾咧佢亦都有講過咧，係情況係慢慢改善咗嘅。其後西比醫生咧繼續推動香港嗰個嘅婦產科嘅發展啦。咁當中最重要的一間嘅醫院咧就係贊育醫院咧，亦都係喺佢嘅協助之下而成立嘅。贊育醫院其實係香港歷史悠久嘅一個即係婦產科嘅醫院啦。呢個醫院嘅興建正正就係想再一次推動翻咧，就讓華人去明白到婦產嘅呢個嘅重要性。咁而亦都喺呢個婦產科醫院之下咧，亦都有好多嘅育嬰啊服務。咁其實亦都從另一方面嚟講咧，亦都係開始咧就對於兒童嗰個健康嘅重視程度咧就加強咗。生與死係人生必經，亦影響政府對一個地方嘅管治。中醫同西醫嘅融合，百多年嚟一直都存在。整個香港醫療史比較特別的地方，你就可以看到到底我們本土醫療和一個外來的醫療透過一個政府管治之下，怎樣產生了微妙的關係，甚至乎角色轉變了。